咁除咗送禮物俾親友之外，咁想特別啲咧，仲可以俾錢請翻個聖誕老人幫手。咁盧佩珊咧配過佢去派禮物喎。而家去林村小朋友屋企送玩具俾小朋友。吓？佢就係聖誕老人？哦，未變身啫。Merry Christmas！ Merry Christmas！ 祝你嘅，祝你聖誕快樂啊嚇！又派禮物，又影相。俾你摸下啲鬚鬚先，同爸爸嗰啲一唔一樣啊？我爸爸嗰啲係黑色嘅。不過而家啲小朋友要求好高㗎喎。要有黑㗎，可以同佢哋溝通多啲啦，或者可能會親近一啲啦。最主要都係知等佢哋大個嘅時候咧，可以知道父母係曾經為佢哋做過啲事。佢哋會覺得聖誕老人會帶俾佢哋歡樂啦，又有聖誕禮物派啦，見到小朋友都開心，家長一定會開心。拜拜。呢啲糕係咪同你嗰啲糕立樣㗎？係啊，一樣啊！聖誕人就話啦，玩小遊戲係希望小朋友可以同屋企人更加親近，有一個更加開心嘅聖誕節。耶！只要俾100幾蚊，想佢夜晚出動一樣得。佢仲做埋愛神嗰份，幫你送花全程。呢個花佢送俾你，唔係你揀㗎。淨係聖誕嗰幾日，佢已經接咗100幾單呢啲送禮生意。不過佢都唔係淨係掛住為其他人帶嚟歡樂嘅。有線電視記者盧佩珊報道。天氣方面。